嚟啦，我又嚟講古仔啦。今日同大家講一個歷史上邊嘅傳奇人物呂不韋。咁講到呢個傳奇人物啦，咁到底係呂不韋唔姓呂，咁佢姓乜嘢呢？咁坊間有好多人講啦，咁呂不韋梗係姓呂啦。咁有啲人講啦，佢肯定唔姓呂。咁我幫你揭曉下啦，原來呂不韋呢，佢真係唔姓呂嘅喎，佢姓姜。咁古時候啲人呢，排名就係咁嘅，先姓後氏再名。咁所以呢，姜係佢嘅姓氏，呂氏名不韋，咁所以佢個名就讀呂不韋啦。咁據聞呢，佢仲係姜子牙第23世孫。咁講到呢度啦，姜子牙除咗有呢個名之外，原來佢仲有第二個名嘅喎。咁佢就叫呂尚。講晒呢啲，接下落嚟呢，我就要同你哋講一講呂不韋呢個傳奇人物嘅一生。咁呢個傳奇人物呂不韋最早時期究竟係做乜嘢嘅呢？咁你哋知唔知呢？嗱，呂不韋最早嘅時期呢，其實佢就係一個生意人嚟嘅。咁古時候俗稱生意人呢，就為商人啦。咁乜嘢為之商人啊？咁史書入邊有記載嘅喎。咁我記得有一句話呢，就寫住啦：呂不韋者，陽宅大賈之人也，往來販賤賣貴，家累千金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咁根據司馬遷嘅描述呢，而家通俗一啲講解一下啦。咁佢就話呂不韋當年呢，就係一個生意人嚟嘅，經常做呢啲往來嘅買賣生意，咁累積咗一定嘅財富就喺屋企啦。喺大家熟知嘅生意人講法，通常都係叫商賈之家。咁但係呢，喺最早期嘅時候，商同賈係唔一樣嘅。我記得喺《白虎通義》入邊曾經有一句話係咁講嘅：行若商，止若賈。咁用而家通俗啲嘅講法係點解呢？就係話往來販賣嘅為商，擺攤設點嘅為賈。咁一對比之下，咁你哋係咪覺得商係比賈高級一啲啊？只不過後嚟呢，我哋將商賈統稱為生意人。咁呂不韋呢，後嚟就遇到一個人，咁大家又知唔知道佢究竟遇到邊個人呢？我開估啦，呢個人就係叫嬴異人。喺當時佢遇到呢個嬴異人，就好想捧呢個嬴異人做太子啦。咁所以呢，佢就做咗兩件事。首先呢，佢就俾咗好多錢嘅嬴異人嚟擴大佢嘅影響力，叫佢呢就攞住啲錢呢去結識好多嘅朋友。咁其次呢，就將佢自己嘅愛妾趙姬就送咗俾呢個嬴異人啦。第二件事呢，就係呂不韋揾到當時華陽夫人嘅細佬叫楊傳君嘅呢個人。咁佢就話啦：皇后承請而立之，是子二人無國而有國，皇后無子而有子。咁呢句話到底係咩意思呢？其實佢就暗示呢個楊傳君返去呢，就要說服佢家姐華陽夫人。咁叫華陽夫人呢，就說服嗰個安國君，就立嬴異人為太子啦。咁佢就咁講啦：如果立咗個嬴異人做太子之後呢，本來唔應該做太子嘅人呢，就做咗太子啦。咁等於就係話本來冇仔嗰個華陽夫人呢，亦都有咗個仔啦。咁樣唔係兩全其美嘅做法咩？所以當年呢，華陽夫人日日就喺安國君嘅枕邊吹耳邊風。咁最終呢，呢個安國君就立咗嬴異人做太子啦。咁於是乎呢，就封咗呢個呂不韋為上邦，亦都封咗佢做文信侯。咁呢一個就係奇貨可居嘅故事啦。大家都知道呂不韋係一個生意人，生意人呢就俗稱商人。咁喺古時候呢，就劃分4個等級，分別就係士、農、工、商。商係排最尾，即係地位係最低嘅。咁所以呂不韋呢就好希望可以改變佢呢個最低嘅身份啦。咁於是乎呢，喺當年佢就召集咗手下嘅3000門客，就寫咗一本書，名叫《呂氏春秋》，亦都係叫《呂覽》。咁呢本《呂氏春秋》入邊呢，就集合咗法家、道家、儒家、百家嘅思想。咁所以呢，呂不韋呢亦都俾人叫佢做集家
鼻祖。嗱，咁乜嘢叫雜家呢？後期喺紀曉嵐嘅《雜家序》嗰度有講嘅喎，雜之講義，無所不包。而且當年嘅呂不韋啊，甚至將呢本《呂氏春秋》呢就懸掛喺咸陽嘅城門之上。咁並且咧貼公告出嚟講咯，嗱，如果有邊一個人咧可以喺呢本書入邊任意咁增減一兩個字嘅話咧，佢願意封賞嗰個人千金。咁呢度咧亦都係成語一字千金嘅來由啦。咁其實咧講真啦，世界咁大，有邊本書係唔可以增減嘅呢？但係當其時咧係冇人夠膽去咁樣做，因為個個都唔想挑戰佢嘅權威。咁可想而知，當其時呂不韋嘅權力有幾大呢？嗱，咁大家都知啦，公元前200-300年咧，突然之間有一日咧，有一個人咧就同阿秦始皇認證告密啦。咁佢就講啦：大王，原來呢個宦官啊嫪毐佢唔係宦官嚟嘅，並且同阿趙太后有一腿，仲生咗2個仔。哇！咁啊秦始皇認證聽完之後，火都嚟啦，係嘛？call 鬧嘢，咁啊即時下令啦：喂，快啲幫我捉呢個嫪毐翻嚟！嗱，重賞之下必有勇夫噶。咁啊佢就講啦：嗱，如果捉到佢翻嚟嘅話咧，我就賞金100萬；如果殺死咗佢咧，就賞金50萬。果然好快脆，咁就將呢個嫪毐捉咗翻嚟啦。嗱，捉咗呢個嫪毐翻嚟啊，點會好好對佢啊？係咪？秦始皇出咗名就係暴政噶啦，對於佢身上真係無所不用其極進行極刑啊，車裂夠震撼啦吧？而且仲要夷三族。咁仲要咧用最強嘅政治手腕嚟殺死咗佢同阿趙太后所生嘅2個仔。哇，講真啦，嗰2個仔都係同佢同母異父嘅兄弟嚟噶。成件事嘅罪魁禍首咧就係呢個呂不韋啦。咁大家又諗下啦，阿秦始皇當年係用乜嘢手段嚟對付呢個呂不韋嘅咧？其實咧就好簡單嘅，佢直接將阿呂不韋就貶回翻去河南老家啦。咁但係咧就係貶回老家呢段時間咧，6國嘅賓客咧就紛紛上門去叩拜呢個呂不韋啦。而呢件事咧就傳到去秦始皇嘅耳仔嗰度咯。咁啊秦始皇嬴政咧就覺得咧呢樣嘢咧係帶來俾佢有危機感啊。咁所以咧佢就心諗啦，哇喺call鬧嘢啊，個個都去拜佢。點知會唔會以後啊呂不韋會去咗其他國家度上邦㗎？咁啊調轉槍頭嚟對付我秦國。秦始皇咧就寫一封信俾呂不韋，信上嘅內容咧大概就係咁寫嘅：你對我有咩功勞，而令到你叫我稱你為仲父？咁你對我秦國嘅子民亦都有咩功勞，而令到我要封賞你食1萬戶？咁講完之後咧，咁請你同埋你嘅家人就遷往你嘅屬地去吧。咁呂不韋睇完呢封信之後咧，就知道大勢不妙啦。咁冇理由啊，等到阿秦始皇對佢動手嘅時候，先至會去死噶。咁而呢個呂不韋咧，一生又好強嘅，咁所以咧佢知道秦始皇要對佢動咗殺身之念之後咧，咁佢即時就飲咗呢杯沈酒自盡啦。縱觀呂不韋嘅一生，當年佢送外姬、寫呂覽、戰嫪毐、飲沈酒，佢嘅一生可以講話係跌宕起伏。而且喺呢個呂不韋眼中咧，乜嘢都可以用嚟交易嘅，貨物可以交易，感情可以交易，職位同埋權力都係可以交易嘅。所以後期到咗清朝，一個學者叫李景升，佢喺《史記》入邊咧就係咁樣評論呂不韋噶啦。佢係一個千古第一奸商。咁大家認為呢個傳奇人物呂不韋到底係咪一個奸商呢？